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。咁跟住，我其實有去到姜濤演唱會㗎，有飛翻去㗎。係啊，好開心啊！第一次睇佢演唱會啦，同埋去認識佢更多啦。因為我都係真係好新，真係好新淨嘅。係啊，好多即係連歌名都唔知嘅，其實好似呢度聽過下喎咁樣啦。咁好震撼，我覺得即係成個演唱會留下好深刻嘅回憶。好有藝術感嚇，好高質。所有嘅 lighting 啊，音樂啊，跳舞啊，包括埋梗係表演者姜濤啦，姜濤佢我突然間好想嗌佢做大師兄，因為佢之後有參加全民造星嘅表演，啲人話佢以一個大師兄身份出場，我可唔可以以後嗌佢做大師兄？好似好熟咁，好親近啊，係啊，跟住就大師兄佢好靚仔啦，我係坐 Block 3嘅，即係第3區，都好近啦。雖然有對我嚟講少少可惜，睇唔到全景嘅，但係其實想再去買飛去睇多場嘅，但太多人排隊啦，我唔係好習慣啊咁樣，即係唔係唔習慣嘅係唔知點咁樣咯，都有後悔，跟住再去嘅時候就已經買晒啦，即係冇啦咁樣，但係好開心好興啊！我睇嗰場佢唱《情緒30秒》好好聽啦，入邊亦都好多歌好好聽。我最中意佢表演嗰個我是圖啊，即係圖嗰個咯，即係成個畫面啊氣場，我係中意啊，係啊，好有藝術感，好震撼，好靚，成個編排，姜 B 佢即係大師兄佢真係跳得好好，唱得好穩。好中意佢咯，即係越睇越中意呢一個人，佢係一個好有魔力嘅人嚟㗎。係你係覺得真係會時時望住佢㗎，係唔會望第二個咯。咁仲有就係、我記得入到會場咧，有啲叫做手幅㗎。我起初唔知嗰啲叫手幅嘅，就係、我唔知啊，總之唔知叫咩，總之有嘢係關於大師兄，我就去攞啦。大師兄姜濤，咁跟住就後來眼燈又唔識整啦，跟住就出翻去 counter 叫個女仔幫我整啦。咁就唔識整係因為我 download 唔到個 app 啊，電話問題啦。咁跟住就開始咗，咁成個我一陣講概括啦，之後我再講翻每一 part 我最深刻最中意嘅嘢。我覺得有好多起承轉合啊，同埋好真摯啊，好真誠啊，好多嘢都好微妙，好靚。佢嗰個 visual 嗰個視覺效果全部你係睇得出好用心同埋好 detail 噶。跟住就好 enjoy 咯，同埋好似唔係好夠喉咯。咁我都會開始明白點解啲人會全近啊，全部演唱會都去，因為可以喺唔同嘅角度去睇，有唔同嘅享受喎。係啊，如果下次我都希望可以係左右中間睇咯，一個睇全景，一個左右邊，一個淨喺下邊近啲。係啊，所以以前唔係好明點解啲人時睇完又睇，睇完又睇嘅，我以為佢哋真係愛到黐咗線。但原來係有需要咯，我覺得成時唔係想咁簡單，係需要咯。如果唔係就 enjoy 唔到每一 part 嘅，其實即係每一 part 嘅唔同嘅角度咧，有唔同佢嘅即係優美嘅畫面同埋好獨特嘅藝術喺度。咁我覺得冇後悔啊，同埋好開心，我大開眼界啦。對我人生嘅經歷亦都有唔同，因為我真係第一次衝翻去香港睇演唱會，即係我發覺原來人生就可以下定決心，就係你夠唔夠勇氣啦，即係唔夠夠嘅，我明我自己都唔係好夠，咁即係好需要好多人嘅鼓勵咯。係啊，人生原來好需要多啲人嘅支持鼓勵，去做一個決定，嗰個決定係冇錯嘅，所以我好感動，好多謝姜濤喺網上面鼓勵啦。我其實好不經意噏下㗎咋，我真係好想做翻去睇喎，咁樣類似係咁嘅意思，就我即刻過百個留言係鼓勵你，又點解要去啊？分析埋俾你聽啊，即係唔係話純粹追星
失去理智嗰種係真係值得啊咁。咁我真係概括，即係呢一集裏面話真係值得到咧，我覺得以後有佢嘅演唱會我都飛去咯。但係真係唔係即係睇情況啦，係咪？即係知道而家英國會有啦，佢會去啦3月。咁我梗係去唔到英國啦，行唔開啦。咁但係即係希望即係以香港為中心咯。佢喺香港嘅，我會盡力去抽身去支持佢同埋去 enjoy 佢嘅 show 咯。所以就多謝姜糖啦，多謝姜濤啦，大師兄啦，多謝所有人啦，演唱會所有嘅有份參與啦，觀眾都係㗎，係所有嘢，飛機啊、酒店啊，所有嘢，即係我覺得所有出現過嘅嘢都係對我嚟講係好大感恩，因為全部係好微妙嘅安排，少咗一樣嘢都可能成就唔到呢件事，所以我帶住感恩啦、驚喜啦、開心啦，去多謝每一個咯，到最後一定係要多謝個天啦。